阿媽，中午食乜嘢啊？你食咗花生蓮藕炆燒肉啊？提前浸咗啲花生，嗱買咗蓮藕燒肉，點整法啦？蓮藕唔好切咁大嚿，咁啊容易炆腍啲啊。你滾啊，我哋焯一焯啲蓮藕先。就飛好水啦，我哋過下冷河佢。而家過下冷河佢，切啲薑，切啲蒜頭先。而家切燒肉，切大嚿啲。燒明咗個瓦罉，放啲油，去爆香啲蒜頭同薑先。放啲蒜頭薑落去，爆香佢。嗱，放埋啲蓮藕落去爆香下佢先。放啲鹽，放嚿蘭魚落去，咁啊香啲嘅。再放啲白糖，放啲蠔油，攪勻佢先。攪勻咗以後，放埋花生落去，放埋啲燒肉落去，啲水落去。而家近蓋開始燜。咁要燜幾耐啊？大火燜20分鐘。一燜好咗啦，哇，真係香啊！放啲葱上去。得咗啦，我哋嘅花生蓮藕炆燒肉。哇，有得食，睇上去啊，好好味啊，口水都流晒。你咪最中意食蓮藕咩？係啊，知道我今日想食蓮藕，好正啊！關注英姐，簡簡單單有一餐。